接住落嚟呢一个奖项咧，叫做资本杰出新晋领袖大奖。呢个奖嘅目的咧，就系我哋俾更多年轻有潜力嘅准领袖借鉴，引领佢哋踏上青云路，积极贡献，对社会咧确实系带嚟好大好大嘅激励作用。事不宜迟啦，有请咧颜副会长咧为我哋颁发咧呢一个资本杰出新晋领袖大奖嘅奖项。获得资本杰出新晋领袖大奖嘅系 Green Tomato Limited 行政总裁郭炳金先生，有请郭先生。郭炳金先生现为企业流动方案顾问公司 Green Tomato Limited 嘅行政总裁，由2003年至今 ，Green Tomato 已经开发超过500个流动电话应用程式以及网站，并且超过150个企业同埋跨国公司建立长远嘅合作关系。我谂首先多谢Capital 啦，咁啊，亦都多謝顏副會長頒呢個獎俾我哋。咁啊，原本思賢唔咁樣講，我都冇咁緊張，而家好緊張添。其實我諗 Green Tomato 本身係一間做手機方案嘅公司，可能好多人都唔識我哋公司係做咩嘅。但係我都幾肯定，每一位在座嘅手機上面點都一定會有我哋公司做過出嚟嘅 APP apps。咁啊，呢個獎係我哋2014年第一個攞嘅獎。咁亦都係喺度可以係代表咗俾我哋嘅團隊，俾我本身一個好大嘅鼓勵。咁我好希望喺2014年我哋做得更加好，為香港盡多一份力。多謝各位。